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 FanPower 網友交流。咁之前呢，就有位網友呢就好想我講下呢一個劉松仁嘅八字喎，咁所以呢，就係應佢嘅要求呢，就講下劉松仁嘅八字啦。咁我哋呢睇到呢個呢，就係佢嘅三柱啦，就係呢己丑年、甲戌月、丁丑日嘅。咁我哋會睇到呢，咁佢就係食傷好重啦，而且呢，呢一個己土合甲啦。咁甲己咧，亦都係合化成土嘅，因為佢本身咧個土氣就已經係好強旺啦，所以咧其實咧，我估計咧佢有少少機會咧，佢都有幾大機會咧係一個重二格嚟嘅。咁我哋就喺再講佢嘅八字之前咧，就先講下佢嗰個家庭嘅背景啊。原來劉松仁咧，佢嗰個爸爸咧就係以前喺未嚟香港嘅時候咧，係一個上海銀行家嚟嘅，即係咧係有錢嘅。咁佢應該都係走難落嚟啦，即係成家人走落嚟香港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嗰陣時啲人咧就係三妻四妾噶嘛。咁佢爸爸咧就後來咧就同呢一個妾侍咧就到咗呢個泰國定居啦。咁而佢個媽媽咧，即係阿劉松仁個媽媽就係正室嚟嘅。咁就係咧一路就係喺香港生活嘅。咁咧，我哋可能都係會喺佢嘅頭兩柱嗰個大運咧，即係少年運嗰度咧，都係反映到啦。咁第一柱咧就係行呢一個癸酉2歲上運啦，第二柱咧就係行呢一個壬申，都係咧一個財官財煞嘅運嚟嘅。咁啊地支咧就係即係辛酉戌嘅金方運啦，行呢個金方運啦。咁我哋都會知道咧，如果從二格嚟講咧，就係中意呢個我而再見而啊嘛，所以咧其實佢見到財星咧就係好嘅，即係從二格見到財星就係好，咁所以咧就可以估計到咧阿劉松仁個家境咧其實咧係不過不失啦，因為咧佢有財星，咁啊食傷生財，咁啊食神就中意生財，但係咧佢呢個天干咧係一個官煞，雖然咧呢一個食傷咧就係可以克到官煞嘅。咁你從神去克其他嗰啲嘢咧，就係都係可以嘅，不過就辛苦啲啦。之所以就反映到咧，佢個父親咧，即係雖然照計就應該係有錢，但係估計咧，佢個父親咧去咗泰國之後咧，就未必咧就真係對佢嗰個媽媽咁照顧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生活上面咧就唔係真係一個好有錢嘅狀態啦，就應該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會知道咧，劉松仁走紅咧，其實就係70年代啦，咁就啱啱就係一個食傷生財嘅大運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係喺呢個庚申嘅流年咧，就係簽咗約咧，俾呢個麗的嘅藝訓班，咁從此咧開啟咗佢嘅演藝生涯咧，亦都好快咧成為咗一個一線小生，亦都係即係已經係紅咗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入去呢個81年嘅庚午大運啦。咁天干咧仲係見財星嘅，咁啊食神生財都係啱嘅。咁但係咧，應該咧佢喺呢一個五字小限裏面咧，雖然話午戌咧就半會火局，咁你生重神嘅運，因為比劫係生重神咧，生呢個食傷咧都可以嘅。但係咧其實就可能都係會跌翻啲嘅啦，因為咧其實食傷生財咧就係好啦，或者就行翻食傷運咧，對於佢嚟講咧就最好嘅。咁然之後啦，就係去到呢一個91年啦，91年開始嘅己巳大運咧，然後佢嘅呢個壬申流年咧，就係我哋點解會咁熟悉劉松仁咧？其實我哋即係近代嚟講咧，我哋呢一代嚟講咧，熟悉佢都係因為佢演過呢個《鹿鼎記》嘅陳近南啦，同埋呢個大時代嘅張頌新兩個咁經典嘅角色咧，係喺同一年發生嘅，就係喺呢一個壬申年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係因為就係食傷食神就喜見財星啦。咁天干咧雖然透官星出嚟，但係咧佢係始終咧食傷都係制官，咁變咗克得住個官星咧，都係攞到一個明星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呢一個01年開始就係戊辰啦，就係行翻呢個雙官運咧，都係幾好嘅。應該佢喺呢個年代咧就係入咗 TVB 啦，即係繼續做一個比較出名嘅一個甘草演員啦。咁之後咧其實咧入咗呢個木方運，其實佢
開始已經行呢個木方運咧，當然咧喺個健康上面咧，即係因為印星出嚟啦嘛，印星會克到啲食傷咧，咁個健康度咧就可能會麻麻地啦。但係咧好彩咧，佢其實個行運配搭得好咧，佢呢個丙丁火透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泄咗呢個破格嘅呢個印星啊，咁變咗咧火又生翻土又生翻食神咧，咁變咗佢呢兩處運咧都係會維持得到啦。但係咧，點解今年咧都會係差少少咧？因為咧今年係月字啊嘛，咁呢一個月木透干咧，即係始終係印星透干咧。對於佢嚟講咧，如果佢係一個從二格嘅話咧，始終都係唔好嘅。咁再去到咧呢一個82歲開始嘅月丑運咧就麻麻地噶啦，因為咧就真係一個月木出嚟啦。咁如果佢係食神透干嘅時候咧，就直頭係有一個梟神奪食嘅一個情況啦。咁就麻麻地，尤其是咧，如果去到呢個乙卯年咧，呢一個月木咁強嘅時候咧，就更加喺個健康上面咧就唔係太有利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簡簡單單就講到嚟呢度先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雖然我嘅 channel 咧主要都係講八字啦，同埋塔羅占卜嘅，但係其實我一直都希望咧為自己嘅會員提供更加多唔同嘅內容啦。咁所以喺本年嘅6月26號起咧，我將會上載自己創作嘅一個長篇同人小說《墳夢記》。《墳夢記》咧係以香港著名漫畫《火鳳燎原》為藍本，以原著入面嘅兩個經典角色呂布同埋小曼為主軸。喺火鳳嘅原著入面咧，小曼係貂蟬嘅真身。咁透過佢哋嘅愛情故事咧，去展開一個追尋人生價值、探索命運同埋宿命嘅旅程。第1章到第3章咧，會係喺6月26日以貼文嘅形式公開上載喺 YouTube。之後咧，逢星期4都會喺付費嘅會員專區更新新一章嘅故事嘅。對於愛情同埋命運都有興趣嘅你咧，相信都會鍾意呢個故事嘅。喺留言區同埋描述欄都有貼文嘅連結。喺度非常感謝大家嘅支持。